Hello 大家好啦，馮志成啦。咁相信大家睇完呢個念念不忘嘅 MV，咁有混合版同埋暗黑版同埋石板街版嘅。咁石板街就係一個石板街嘅佈景，係啦。咁而混合版咧就係兩者融合，就係啦。咁而暗黑版就係一個黑佈景畫面，係啦。混合版就係黑佈景版本同埋石板街混合版啦。咁點解會咁樣拍咧？因為之前有好多觀眾都講過話，點解新嗰個念念不忘 MV，因為耿耿於懷 MV 咧係石板街拍嘅，點解續集念念不忘咧就唔係石板街拍嘅咧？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官方 MV 啦？官方 MV 咧就係淨係黑佈景，影住盞燈照嚟照去咁樣嘅，係啦。咁我就有見及之就拍咗3個版本。一個就係混合版，一個就係石板街版本，一個就係暗黑版全黑佈景嘅，就滿足晒所有觀眾需要啦，係就咁樣。咁而點解我會咁樣拍咧？就係你畫面所見嘅黑佈景啦，全部都係男主角死咗嗰陣見閻羅王一刻嗰個畫面咯。係啦，咁閻羅王咧喺觀眾角度係見唔到嘅，淨係主角自己先到嘅啫。所以畫面你係見唔到閻羅王，淨係見到一個男主角黑佈景樣嘅啫。咁嗰陣時就係形容呢個畫面咯。咁而一啲透明 shot 係啦，我唔知英文係乜嘢，唔記得英文係乜嘢係啦。嗰啲即係個石板街啲 shot 咧，就係男主角生前嘅點點滴滴嘅畫面啊。咁點解咁樣拍咧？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一個回光返照嘅一個東西啦。咁回光返照呢個東西咧，同發夢差唔多嘅，只不過佢將夢境嘅嘢去真實化佢、實體化佢，係啦。咁同發夢一樣啦，譬如發夢，你夢裏邊嘅嘢，你發生即係發緊夢嗰時。你夢醒之後，你發生咩事都唔記得㗎。甚至乎你發夢嗰陣時咧，你啲畫面好零碎嘅，即係好冇規律，好冇邏輯，好冇一個起承轉合嘅所謂係啦。咁嗰陣時點解有一個概念咧？嗰陣時做過夢境風課，咁佢個 project 裏邊嗰個夢境咧都係好冇邏輯嘅，即係好冇程序，好冇一個規律嘅，係啊。咁啲同學就問佢點解你條片會咁樣拍啦？就係因為即係發夢嗰陣時，你夢境嘅嘢都係好冇規律，好冇組織性嘅，係啦。咁呢個概念就同你發夢一樣咯，就咁解啦，係咯。即係你甚至乎你瞓醒你都唔記得個夢前同個頭發生咩事啊！你甚至乎只係記中間添。而且係個記憶好零碎添，就係咁解啦。